啲人成日都話啦，唔好帶世界嘅處事方式返教會。但係會唔會諗下，有時所謂世界嘅嗰啲嘅方式，比教會可能更加好喎？嗱，唔好斷章取義，聽我講呢句啊！嗱，即係譬如明明可以坐低飲啖茶食個包就可以解決到好多嘅事㗎啦，根本大家都冇坐低好好傾過。唔係開會喎，即係喺開會之前或者議決之前討論嘅空間，唔係舉手，唔係寫乜乜信乜乜信啊！大家約出嚟傾下偈，了解下對方啊，用個心真係去聽下對方嘅想法、意向、前因後果咁樣去傾，先至考慮會唔會出下 email 啊，或者去問更加高嘅層次嘅人等等啦嚇。但係都冇搞過，冇傾過，冇認真即係。肢體之間咁樣傾過就出晒 email 啊，寫晒信啊，CC 俾所有人啊，或者喺高 AGM 嘅時候咧，哇就大發高見啊！即係如果我係堂主任啊，好彩你唔係嘅，我就先打呢啲人100大板啦。乜嘢高見都好啦，咁樣點可以叫做愛嘅群體啊？造就彼此嘅提出意見呢？你覺得嗰個意見係最好走嚟提出，但係你提出嘅方法，你根本唔係用基督信仰嘅方式、愛嘅方式去到溝通了解，好似人一定要跟你嘅方式咁樣，仲要嗰啲係唔影響得夠啊！即係唔好話係愛啦，你咁樣做連一啲人性都冇啊！連人哋喺出世界處事嘅方式啊，開會好多時都要有啲協商啊，之前傾下啦，即係我唔係講緊嗰啲 evil 嗰啲咩台底交易嗰啲啊，即係大家都要了解下先去講啦。跟住倒翻轉嚟搞，即係返教會嘅人有愛嘅人，竟然搞到咁樣，唔該真係學下飲啖茶食個包傾下偈，了解下對方啦。